大家喺細個嘅時候有冇諗過唔如意嘅事情發生好多，我好想重啟人生，有冇呢個咁諗法呢？我相信大家都好想揾個 restart 仔邊。今日我分享呢本書個名好啱大家，叫做重啟人生。大家好，我係木木，歡迎嚟到書人唔書陣。喺細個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成日玩啲手機 app 嘅 game 呢，我哋都可以去拆手抽。即係如果我哋第一鋪揀嘅英雄抽嗰張卡呢，可能唔係5星唔係6星嘅話呢，我哋要重新抽過。咁我哋點樣重新抽過呢？就係 delete 咗隻 game，再重新下載翻，再登入翻。咁第一個寶箱如果唔係5星或者我哋想要嗰個英雄嘅話呢，唔緊要，重新嚟過咯。但係我哋嘅人生可唔可以咁樣呢？作者呢，布雷克斯佢就透過呢本書就話俾你知道，重啟人生呢係點樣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其實要講一個故事。咁呢，話說一晚呢，作者布雷克斯呢，咁佢係一個教授嚟嘅，咁佢就坐飛機啦，咁要去大學度講課啦。咁啊，無意之中呢，聽到隔離一對老夫妻嘅對話呢，其實真係好震撼。咁佢呢就話啦。咁啊，嗰個年紀大嘅先生呢，其實佢係一個好有成就人啦。以前呢，好多人都尊敬佢嘅地位都唔錯嘅。咁佢依家呢，同太太講呢，就話，我覺得呢，依家自己好似好冇用啊，人生呢，冇乜目標咁樣。哇！呢個情景呢，其實真係觸動咗教授啦。佢即刻諗啦，人老咗，成功同快樂究竟係一個咩嘅一回事呢？咁啊，當我哋以前覺得好重要嘅成就啦，即係例如事業高峰嘅時候啦，高峰完之後，咁我哋點樣去揾到自己人生嘅價值同埋開心呢？嗱，咁其實咧，呢個故事唔係單純話要講喺飛機上面見到嘅八卦啦，而係同我哋每個人都息息相關嘅。嗱，你試諗下，當你做到一啲人生嘅里程碑之後呢，例如升職買樓啊咁樣，你會問自己，然後呢？咁其實作者布雷克斯咧，其實就係想透過呢本書話俾你聽，即係你老咗都好啦，或者你到某一個目標都好啦，其實都唔係一個終點嚟嘅，反而係一個新嘅開始，可以幫你咧揾到另一個更加深層嘅人生意義。所以佢呢本叫做重啟人生呢，其實唔係俾一啲中年同埋老人家睇嘅，佢其實係想帶我哋一齊反思翻呢，其實點樣喺人生嘅一個下半場可以活得更加充實同埋有意義，而你嘅下半場千祈唔好局限於究竟你係20歲、30歲，定係要係50歲之後先係下半場。咁講咗咁耐啦，講翻作者本身佢自己係一個咩人啦？佢呢係一個好正嘅例子啦。佢本身係一個音樂家，佢喺台上面呢，佢風光無限。咁啊，後尾呢，轉行做咗一個社會科學家，佢仲做咗哈佛嘅大學教授。由一個光鮮亮麗嘅舞台走入去，需要慢慢去思考一個學術嘅世界。呢一啲嘅經歷呢，其實俾咗佢一個好獨特嘅人生觀。佢話呢，成功同埋快樂呢，唔係單靠外在俾嘅光環，而係最緊要揾到內心嘅一個滿足感。嗱，重啟人生呢本書呢，就好似一個人生嘅旅程咁樣，佢用一個自己嘅故事啦，同埋智慧啦，話俾我哋知點解晚年佢都可以係人生最精彩個階段。佢話老咗唔使驚，唔使淨係懷念噶，反而可以用一啲策略同埋希望去迎接一個更加豐富嘅未來。好啦，你準備好未呢？我哋深入去講下呢本書核心嗰樣嘢啦。因為呢，其實呢本書個名呢叫重啟人生呢，好似係俾啲中年人去睇啦，但係呢，我會咁樣講，其實我哋喺20-30歲睇呢本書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預示到 if 我哋真係出現咗一啲大低谷啊，或者唔開心嘅時候，其實嗰個位我哋可以點樣面對？嗱，其實佢入邊呢有講過佢自己一個中年低谷之後嘅一個反彈。嗱，佢中年嘅時候呢，其實有啲唔開心嘅，即係壓力好大啦，人生好似走入谷底咁樣啦。咁佢咧就話啦，其實呢啲咧好正常。佢提到一個咧叫做幸福曲線嘅概念。佢話咧，人喺中年嘅時候咧，其實會有一個下滑期。但係好消息咧就係，其實過完呢個時期咧，快樂會慢慢上升。其實呢個發現咧好振奮人心㗎，特別係對於一啲中年危機好難捱嘅一啲朋友。你試諗下，其實如果你知道人生嘅下半場咧，單純係衰老好差嘅，
即係而冇任何潛力、冇任何快樂嘅，其實你會即刻冇希望㗎。但係你知道係人生下半場係 happy 嘅，好開心嘅，咁其實你即刻有翻希望。例如有啲人退休之後啦，會揾到啲新嘅嗜好，做義工啊，學新嘅嘢啊。咁佢哋喺中年嘅時候覺得好悶㗎，但係後來呢，揾到啲新嘅目標之後呢，人生又再一次開花結果。呢啲故事呢，同幸福曲線連埋咗一齊呢，俾咗我哋一個新嘅角度。老咗呢，並唔係失去，而係成長同埋滿足咗嘅機會。咁無論你依家人生邊個階段都好啦，記得係未來都有一啲期待嘅嘢係等緊你。接受呢種幸福曲線呢，令到我哋更加積極嘅心態去面對每一步。而我哋透過客觀嘅數據話俾我哋知道，呢個曲線係代表當你谷底之後係必然會有反彈嘅。咁作者咧舉咗另外一個例子啦，就話流動智力同埋結晶智力呢一個議題出嚟。咁其實話俾我哋知呢，我哋個腦呢係有唔同嘅用途。嗱，後生嘅時候啦，我哋好似一把瑞士軍刀咁嘅腦啦，學嘢快，反應快，解決問題咧好似食生菜咁。嗱，咁呢啲呢叫做流動智力。但係老咗呢，呢把刀呢可能有啲鈍啊。咁啊，學一啲新嘅環境啊、新嘅科學啊、AI 啊，或者學一啲電話啊、智能科技嘅嘢呢，喂，其實唔係咁快。咁係咪即係代表你冇用咗呢？咁梗係唔係啦。嗱，布雷克斯咧就話，隨住年紀越大呢，你會有另一種結晶嘅智力嘅，好似一個好有經驗嘅工具箱咁。嗱，你可能唔再手明，即係眼明手快啦。咁但係你嘅人生閱歷啊、知識啊，其實係其他人即係模仿唔到嘅。即係好似一個廚師咁，喂，其實佢可能唔識得。即係用一個新款出嘅一個烹飪機，咁但係其實佢對於食材嘅理解啊、煮食經驗啊、煮出嚟嘅嘢食咧冇得頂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結晶智力嘅一個力量啦。嗱，佢建議我哋咧可以透過呢個嘅轉變咧去揾一啲新嘅目標，學一啲新嘅嘢。其實 keep 住個腦袋咧活躍嗱，或者係做導師啦。其實將你嘅智慧咧傳俾後生仔，咁佢未有一個瑞士軍刀，亦都有一個好有經驗嘅工具箱。咁呢單嘢呢，喂，其實唔止幫到人㗎，仲俾你呢有一個人生嘅新嘅意義啦，同埋即係快樂。咁你話其實值唔值得一試呢？咁咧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由外在成功啦，轉向內在滿足。但其實重啟人生呢，以前呢，我哋點解有時需要一個重啟人生？因為喺外在睇嘅時候呢，我哋係好需要一啲好客觀嘅因素，即係要事業高峰啊，揾多啲錢咁樣。但係其實布雷克斯咧就話，真正嘅滿足感咧係要由內到外而發嘅。咁點樣做到呢？佢話有3個方法，就係服務別人啦、建立深厚感情同埋個人成長。嗱，有啲人呢，事業去到頂峰嘅時候呢，其實轉咗去做義工啊，或者捐晒啲錢出嚟啊，即係做非牟利嘅動作。咁啊，即係佢哋幫人嘅快樂啊，即係遠超過賺錢嘅滿足感呢。佢哋先至會係咁樣做，因為佢哋開始多咗同屋企人相處，同啲即係親戚朋友啊食飯啊去玩啊，發覺仲開心過攞任何獎啊，賺幾多錢。咁其實仲有人返學讀書添。咁其實啲新嘅嗜好、新嘅領域呢，揾到啲新嘅自我價值啊。其實呢啲嘅轉變呢，唔單止俾自己人生加分啦，仲可以影響身邊嘅人。所以話呢，老咗唔係退縮，而係你嘅經驗同智慧呢繼續發光發亮。咁其實並唔係要鼓勵大家，喂，本身你做嘢去到事業高峰就即刻退落嚟。其實調翻轉咁講，可能你本身係一個家庭主婦，有可能去照顧小朋友去到大學嘅呢啲年紀呢，其實一直都喺屋企，但係你可能以前一啲有嘅技能啦，你有嘅智慧啦，你一直都冇好好地發揮出嚟。咁其實可能喺呢一個時候調翻轉，唔係去同屋企人享受時光，唔係去做非牟利工作，唔係去做義工。調翻轉，你可以去翻個事業嗰度揾到你嘅高峰都未定嘅。咁樣重啟人生呢本書呢，其實佢就話老齡化呢係一個新嘅機會，而唔係終點。因為咧，佢話呢個階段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用你嘅結晶嘅智力咧，去探索新嘅興趣，深化人際關係，做一啲有意義嘅嘢。即係佢舉一個例子咧，有一個咧退咗休嘅管理階層啦，咁佢做咗社區嘅義工咧，佢用翻佢一個管理嘅經驗，
去搞活動，個影響力呢仲大過佢以前做生意。即係另外有一啲退休嘅老師啦，咁佢發現咗網上教英文有呢個咁嘅渠道之後呢，佢唔單止揾到新嘅樂趣，佢仲幫到全球唔同種族嘅學生。其實呢啲故事呢，話俾我哋知道，老咗呢唔係要入去一個舒適區，而係要適應個變化。即係有時我哋喺 office 嘅時候，或者喺呢個世代啦，我哋成日話，我哋90後同 Gen Z 係唔同嘅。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就會即係私底下就會有時講，啲 Gen Z 點樣啊？我哋即係佢哋嚟啦，又覺得好似兩代人咁樣。但係有時我哋要知道，一代不如一代啊，定係還是一代係進步比一代進步呢？如果我哋相信一代進步一代嘅話，其實我哋係要適應呢個環境嘅新嘅變化，去揾到一啲新嘅方式去實現自己嘅價值。其實人生嘅下半場呢，你我都可以一樣咁充滿活力同埋意義。只要你肯開放自己嘅心態，迎接每一個可能性，你就可以。死啦！大家聽到呢度呢，係咪覺得好似喂？木木，你好似叫緊啲中年嘅人係咪要有意義啲啊？做個義工啊，即係本身你做緊嘢，做翻另外一啲相反嘅嘢就得啦，係嘛？嗱，其實呢，布雷克斯呢，佢雖然主要講嘅呢都係講緊即係人生嘅下半場啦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俾到我哋一啲啟發呢，大家可以 remind 一下自己嘅。第一就係重新諗下你自己人生嘅優先次序。即係例如咧，譬如你可能平時做緊嘢嘅，即係工作狂咁樣啦。你諗下，會唔會你同屋企人一齊時間，其實可能比起你再揾多1萬、揾多2萬，係更加重要呢？嗱，第二啦，就係你有冇一個心態去轉變，就係學識感恩同埋活在當下，而唔使成日即係回望過去啊，或者擔心未來呢？嗱，第三，諗下你想留低乜嘢俾呢個世界。例如可能你即係做慈善，例如你想將你嘅思想教育下一代，咁其實咧呢啲方法咧都幫到我哋揾到新嘅快樂同埋目標。呢啲嘢咧係其他嘢代替唔到嘅。其實人咧會對於老咧係有一個驚恐嘅，即係你試下同人哋講話，喂，你好似老咗喎。人哋唔會開心噶嘛，人哋會驚噶嘛，因為你第一人哋覺得喂，老咗就好似喂要收皮啦，即係要退場咁解啊，即係冇得玩噶啦，即係好悶噶，即係老人院啊咁樣。其實呢樣嘢係邊個定義嘅呢？其實你係可以控制到嘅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階段係一個重新開始啦，即係我覺得係提翻我哋自己，將我哋嘅 priority 會唔會重新 refresh 一下？換一換喺呢個位呢，特別啱啱講到幸福曲線同埋結晶智力嗰個概念呢，其實希望幫到大家一個啟發。嗱，呢本書呢，唔單止係一個指南，更加係一個人生轉變嘅邀請。嗱，其實無論你係幾多歲都好，我都希望你喺今集入邊揾到你新嘅快樂同埋目的。我建議你讀完之後啦，諗下點樣將啲智慧喺呢個人生入邊，想留俾呢個世界有啲咩禮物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歡迎大家聽書人唔書陣。如果你覺得今集幫到你嘅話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咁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道今集你最中意嘅點喺邊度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